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Tutor 明嘢啊。咁今條片就講一講呢個青龍嘅復刻啦。咁大家如果同我差唔多年紀嘅出賣年齡系列嘅朋友咧，都會知道青龍係代表咩意思㗎啦。咁我都會有條片講翻我對陀螺嘅睇法啦。我會再講嘅。咁呢度主要今條片咧係想講啲咩咧？係想講青龍我嘅玩嘅配置啦。咁青龍咧基本上都眾所周知都係好實力係比較弱噶啦，因為佢個缺點咧係太輕啊。咁所以對於去打其他比賽嚟講，對於而家其他嘅 X 世代陀螺嚟講，佢嘅實力我就真係都唔夠睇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好似對青龍有愛嘅人嚟講咧，咁我就本身咧就會去諗一諗我點樣令到佢更加好打啲啦。咁青龍嗰個思路咧就係會用翻佢輕嘅特性啦，咁就會配翻一啲嘅1或者2系列嘅固鎖啦，大約係60到70呢兩個系列啦，即係例如係160、260或者170、270等等嘅。咁因為就要靠佢嗰個復活啦，1同2嗰個復活性都係好重，即係佢當佢嗰個固鎖咧，佢嗰個印咧嗰個數量越少咧，咁佢嗰個復活機會就越大嘅，所以就用呢個特點嘅，就用佢呢個嘅特點物嚟去做佢嗰個續航嘅能力啦，仲有可以攻擊可以打多幾次啦。咁當你可以復活嘅時候，可以再打多幾下啦，咁樣啦。咁軸嗰度咧，咁呢個軸咧係2set軸嚟嘅。咁2set軸係點樣得嚟嘅咧？咁係我最近買咗蠍子啦。咁蠍子度送佢嗰個底軸嚟嘅。咁呢個2set軸咧就其實都好係 P 軸嘅強化版啦。咁俾埋個 P 軸大家睇啦。P 軸。嗱，呢個 P 軸咧，咁其實都係好容易入手嘅。而家嚟講啊，咁頭先講嘅嗰堆嘅聯名嘅陀螺啦、Marvel 啊，或者係星球大戰等等啊，或者係變形金剛等等啊，咁都可以入手得到嘅，同 B 軸一樣，同波軸一樣都可以好容易入手到嘅。咁仲有另一個會推介咧係F 軸，咁 F 軸係好多攻擊型嘅陀螺都會用到噶啦。咁呢兩個咧，呢兩粒咧都係好相近嘅。咁呢個 F 軸咧就主要打攻擊嘅，全打攻擊嘅。而 P 軸咧，咁就係除咗打攻擊之餘，就亦都有翻少少嘅持久力俾佢啦。好，咁後尾咧，我就入手咗呢一隻嘅蠍子啦。咁所寫呢隻嘅蠍子啦，咁蠍子佢嗰個軸就係呢個2set軸啦。咁你會留意到咧，2set軸咧係呢個 P 軸嘅強化版嚟嘅。你會見到咧，佢嗰個圈圈咧會大啲嘅，佢個底部。咁所以我就而家用呢個2set軸去打。咁我試過，我就頭先自己試驗過啦。咁係暴力咗好多嘅，比 P 軸同埋嗰個 F 軸咧，嗰個攻擊性係強咗好多嘅。但係始終都對於
普遍嘅其他陀螺嚟講嘅話，特別係右迴旋嘅陀螺嚟講咧，咁都係比較冇乜用。但係咧，我試過打左迴旋嘅陀螺咧，即係頭先咁，例如係左龍啦，我自己嗰隻左龍啦，咁係出奇地係壓制佢咯，反而係，所以我呢個配置咧，我會覺得係左迴旋陀螺嘅黑星啦。用翻呢我呢隻稱量係攞嚟呢個組合係攞嚟打左迴旋嘅陀螺。咁咩嗰啲嘅左膠龍啊，或者係頭先嘅我提到嘅本神提到嘅左龍咁樣，都可以有一個奇效嘅。咁呢個就分享俾大家啦。咁就所以話即係青龍唔係廢得晒啦，仲有愛就好似我咁樣將佢改造一番。有愛真係好最大好。本身呢條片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